家好啊！咁啊，今日跑完7場我收咗工噶啦。嗱，呢度寫住啊。咁呢就今日係贏嘅，因為我通常呢就慣咗我嘅手法呢，就係喺頭場嗰度呢，即係頭嗰幾場攞到個 platinum 之後呢，我就會蠢佢出擊嘅啦。嗱，好啦，嗱今日呢第一場，咁呢就冇乜特別嘅喎。第一場我咪話同神操平術有啲唔同啊，但係都係應該開翻神操平術啲馬啦。嗱咁啊，嗱今日呢，嗱好狀態嘅馬有魅力星，好唔同啊天火同心，另外城中勇士啦，有得贏啦，仲埋銀刺勇士啦。咁啊其實呢，呢個係 T 嚟嘅，不過我自己呢，開頭呢就話用7膽啦咁樣，咁其實呢個係 T 嚟嘅。點解我買7？因為佢7路佢落咗幾十萬飛啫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唔緊要啦。咁啊，第二場咧，有一樣嘢我要講俾你哋聽。嗱，呢啲咧我咧就講俾我啲會員聽嘅。經過1年統計審核咧，我講我自己只會到冷馬嘅 win pay 嘅嚇。如果好中意嘅第3、第4或者第4熱門啦，咁我先至會買嘅。但係咧，我主要係買冷馬，只要狀態唔係太差咧，我會插落去啦。經過長期嘅統計咧，一定盈利嘅。OK， 嗱呢度講翻先，咁啊跟住咧，好啦，今日第二場咧，第二場咧，其實咧就見到啦嚇，三軍勇將啦，凌風傲雪。金晉星，我話有啲差落唔要嗱，我俾咗金晉星啊，唔要嗱。燭光晚餐同金晉星都係我 YouTube 俾咗嘅，我臨場都係話唔要㗎嚇。咁啊加州本事嗱，咁呢個係 Q 嚟嘅。OK， 第二場咁啊，第二場亦都係中 Q 啦嚇。不過我咧就我話我買8號，點解我買8號咧？因為8號佢有10幾倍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4重彩10號、4號、6號、7號，咁啊上序就係14000。好啦，第3場啊，好混亂。咁咧就又係博冷喎，博冷買隻11號，11號佢落飛嘅。佢我買嗰陣時咧就係29倍嘅，後尾落到10幾倍啦嚇。咁啊呢場唔得啊，我得隻掌聲，我呢場全部買冷噶嘛。好啦，今日熱晒身之後咧，咁冷馬你唔會買好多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重點嚟啦，第4場99圍攻劈咗好大注。今日星界一拉出嚟屙咗啲屎喎，我唔係好中意屙屎嘅。最經典咧嗰隻快靚王咧，我就好憎嘅嚇。咁咧就仲埋咧就有隻黑桃火箭。今日呢場就中啦嚇，呢場係中 Q 嘅，我俾4隻嘅啫嚇。跟住就呢場中咗 Q 啦，咁我又中咗呢個 win pay 啦嚇。咁啊99圍攻咧我買嗰陣時11倍嘅，後尾跌到內7倍啊，最後尾0分鐘。好啦，嗱2隻 UFO， 咁啊其實飛雲唔當嘅，因為飛雲係佢一個關嚟㗎嘛，佢冚咗落去呃咗啲啦。嗱，左隻嗱記住啊，係標誌多多啊，見到啊，嗱行圈最靚係11號星之源，標誌多多。咁啊，睇下先啊，第5場，仲有嗰隻長勝金剛，咁呢場係中 Q 嘅，但係咧我就買一隻星之源 win pay， 星之源咧，星之源係16倍嘅，點知標誌多多由53倍跌咗落去15倍喎，咁啊都唔緊要啦，呢度係有 Q 嘅，中咗30倍冇用啦。好啦，跟住就第6場啦。嗱，第6場
行圈最靚咧就志合拍3號志合拍，不過流個鼻血信唔過。咁咧我同埋2號連冠王嘅連冠王咧，因為打風原本佢有個試閘噶嘛，就冇咗個試閘。今日試閘就寫咗試就啊，因為我臨場寫得太快，不過都 OK 嘅。跟住咧呢場我就買連冠王啦。連冠王我買嗰陣時咧就13倍嘅，後尾0分鐘嗰陣時咧佢斬一下變咗10倍，再斬一下咧就變咗7倍6倍啊，變咗6倍。嗱，咁我呢場我已經贏緊㗎啦，因為呢場我仲中埋條 Q 啊嘛，中埋隻志合法，因為最靚係志合拍嘅。志合拍咧又寫志合法，因為我係用口語啊嘛，出得好急㗎嚇。咁啊呢條 Q 中咗啦嚇，跟住俾人打劫啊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已經贏夠晒使用啦。好啦，跟住咧第7場咧我仲贏得仲多添。第7場精彩啦！第7場阿康啊 J2 講狀態，佢話年少多好咧，喺從化揾個最輕榜嘅女同學，放到翻嚟得第2贏唔到，又話佢有喘鳴啊咁樣咯。其實呢場嘅時間好快喎，但係佢又唔知道天星係好 fit。咁啊後尾天星我都買咗 win pay 啦，佢跑第2啦。我仲講咗一樣嘢。佢拎去登山跑道嗰度跑咧，登山跑道嗰度操咧，就係非常好嘅。佢唔會有喘鳴嘅嗱。我話明佢唔會有喘鳴，我就買佢 win pay， 咁啊梗係重錘 pay 啦。咁啊另外1號8進巨星就好嘅。咁啊呢場又中 Q 咯喎。OK 呢場係重錘嘅。哇！呢個37蚊肥啦。好啦。第8場咧我就冇買嚟睇翻，我真係嗱，仲有話有人問我點解唔俾燭光晚餐，佢跑第4，但係臨場我覺得佢唔靚啊嘛，我咪嘥咗啲時間去寫阿康嗰隻年少友好咯，咪年少多好咯，係咪？我冇咁多時間啊嘛。嗱呢場我話今日收工，我唔買啦。OK， 咁啊今日我冇買，咁啊呢場我買咗輸㗎，我冇買啊嘛。係咪？我啲學員都跟我㗎啦，係咪啊？諗今日又贏啦。大致上咁啊，如果要入會咧，就53002997，回密碼88。喂，仲有喎，我 YouTube 俾嗰啲咧係計嗰日㗎啫喎，我臨場會減分㗎喎，咁啊減咗咪唔得咯嗰啲碼，我睇都冇提，係咪？咁啊大致上咁啦，記得入會揾我啦嚇，拜拜。